表演啦，其實咧佢哋個個初頭都係咁樣嘅啫。所以咧，我哋係真係要好有心思，令到佢哋覺得自己都玩到好好聽啦。咁所以咧，音樂感我所講嘅沉浸式音樂體會咧就係呢樣嘢，係啦。OK， 咁事不宜遲喎，咁越嚟越多人玩樂器。如果弦樂你出場未啊？未出場個弦樂，好，我哋又一齊，如果有埋其他嘅伴奏會點咧？我哋又玩一首英文嘅我 English folk song 好熟悉，試聽下係咩感覺先。多啲人玩樂。係咪開始聽到啲伴奏？其實呢個學習階段就好得意嘅，即係佢哋首先要學習齊奏，因為唔識得點樣去數拍子好準咧，就會俾人干擾嘅。所以開頭咧就係齊奏，係啦，咁學習下聆聽啦，慢慢咧就會識得可以咧自己分工合作去夾樂團，或者係至少都2重奏到3重奏咁樣去慢慢學習。好啦，咁啊最後一個樂器，你估下有咩樂器未出場啊？未吹嘅，覺得有咩樂器未出場？金色嘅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好靚仔嘅，係未出場嘅，輪到你出場，我哋一齊去吹。好啦，最後一首歌係我哋夾樂團，今次咧就比較複雜㗎啦，對於佢哋嚟講更加複雜㗎啦。個名係叫 Willow Bravo， 個個咧節奏都有啲唔同，當然有旋律啦。好，多謝上。係咪好難啊？覺得係啊，其實對於佢嚟講好難嘅，係啊，所以更加係我哋嘅彩排唔係好多啦，放咗暑假，所以再一次俾啲掌聲你哋，好，繼續努力啦，係咪？好，我哋一次啊，好，下次見 ，OK，拜拜。
我哋去呢我得嘅。